Hello， 歡迎到暖意廚房。今日推介番茄炒蛋，營養高，容易整，即刻去片。Let's begin。嗱，今日要整嘅呢個餸超簡單，兩個材料，番茄同蛋。嗱，你可能會話喂，咁簡單都整嗱。首先呢，就因為呢係有網友呢就係移咗民，要想學，咁啊之前有工人姐姐煮，但係呢自己煮呢就啲蛋比較老，咁佢就想問，咁啊我就講我自己煮開呢個餸嘅方法嗱。番茄炒蛋出面千萬種方法，唔一定要學我，或者你已經識嘅，咁我下個禮拜二準時再同你見，有下一條片啦。但係如果你話想睇下點樣有咩分別啊，我嘅煮法同人哋，咁你可以睇下嗱。番茄蛋呢就隨你想多蛋呢，你可以落多隻蛋；你想多番茄可以落多個番茄，就冇話4隻蛋4個番茄一定要標準啊，冇嘅嚇，只係隨你嗱。我今日買呢就見到呢一隻番茄呢就新鮮，我就買。但係你如果你覺得大番茄靚嘅，你可以買大番茄，就唔使話要買呢種嚇。但係細番茄嘅好處呢就係佢甜啲，但係大番茄呢就多汁啲，咁啊隨你啦。嗱，番茄切咗之後呢，嗰個上面個頂呢就要切咗佢嗱。之後呢，其實番茄炒蛋呢，你話佢點為之炒得好呢，就冇話一定嘅，睇你。但係呢，有一個步驟呢，就係出面嗱，唔好直接切，好似切橙咁一塊塊嗱，切呢就要滾刀，就係喺個邊度切嗱，跟住呢就即係不規則啦嗱。佢有好處嘅，炒完呢就冇咁容易散。第二呢，就容易啲出味嗱。呢個呢就唔係話你有幾勁啊，唔係嗱。出面呢餐廳啊大排檔都係用咁炒，因為呢佢全部呢你咁切呢，全部都撚住中間嗰個頂嘅，咁你每一刀落去呢都撚住呢，佢就冇咁容易散嘅嚇，就唔係話我話嘅係呢個呢就係出面好多師傅都係咁樣做噶啦嗱。咁有啲人呢話我見有啲係冇皮嘅嗱，其實冇皮呢就好容易整嘅啫。你將個番茄呢解四邊，就唔好解爛佢，就輕解咗個皮，打個十字咁樣圍住，擺落個熱水度浸一陣呢，你拎起嚟呢就好容易剝走陣皮嗱。剝皮呢就會多汁啲，但係食落去呢就冇咁爽嘅，因為你冇咗陣皮。咁我呢就中意佢即係有陣皮喺度，食落去爽口啲，就唔好話太腍成劈咁樣，好似茄汁咁。所以我呢就唔中意剝皮，但係剝皮呢係有方法好快嗱。跟住4隻蛋啦，就要加啲鹽，等個蛋有啲味，就大概半茶匙鹽就夠啦。4隻蛋咁啊，發勻佢啦。你用叉就比較方便啦，你中意用筷子都得，就隨你嚇。咁個蛋攪完之後呢，其實呢我就做漏咗一樣嘢，一陣你就見到我要補鑊嘅。咁呢你就應該呢攪埋嗰個生粉水，咁就1湯匙生粉就3湯匙水，就攪好咗呢個之後呢，一陣呢就唔使好似我咁要特登呢離鑊再整嘅嚇，咁就會方便啲同好啲嗱。我呢就整滑蛋嘅，咁你話喂我出面食開我都係食熟蛋啊嗰啲嗱。你整滑蛋點解我煮嗰陣時煮滑蛋呢？就係煮完你滑蛋，你中意老啲又得，你中意就咁滑蛋都得，因為你一陣再同番茄炒嗰陣時嘅時間係你控制，你可以早啲落，咁咪老啲咯，咁咪熟蛋咯。你話唔想咁耐嘅，咁你食落去呢好滑口嘅滑捋捋嘅蛋呢，咁你咪好似我咁咯，硬少少先落，咁啊個滑蛋已經係基本上叫炒好噶啦嘛嗱。煮雞蛋呢，就落足油，同埋個鑊要夠熱，你揾個筷子或者揾撳落去呢，你見到啲水泡呢，就基本上呢，即係起泡泡呢，就話嗰啲油已經夠滾，咁你呢就可以落蛋嗱。落蛋之前呢，要再攪一攪個蛋，
等佢咧就撈翻勻。落完去之後咧，就將嗰個蛋咧就用鑊鏟咧向中間推。嗱，咁樣咧推咧就會不斷推咧，就會推到嗰個滑蛋出嚟。咁你就總言之喺佢未全熟之前咧，就倒翻落個碗。嗱，頭先我倒蛋個碗咧就唔好擺落去洗，將啲蛋擺翻落去就得，因為你一陣都仲要炒，所以佢有冇有生蛋係唔緊要嘅。嗱，咁向中間推到差唔多蛋汁咧全部都煮好咧，就叫做滑蛋，咁就已經夠啦。煮到6-7成熟，唔使話全熟，因為仲要擺翻落去同番茄一齊。點解唔一齊炒咧？有啲人話我炒完蛋即刻落嗰個番茄得。嗱，番茄一定要自己炒過，有油去炒佢咧，先會炒得出嗰個茄紅素，個番茄先會炒得紅，先會靚。所以咧就一般嚟講咧，我就會如果炒番茄咧，因為就番茄炒先，因為咧就分開炒嚇。咁炒完蛋咧就基本上就唔使點樣即係抹鑊啊嗰啲就可以落油，所以我通常就炒蛋先嗱。跟住你見我而家就要離鑊去攪翻個生粉水，頭先就係即係我煮嗰陣時就唔記得咗做嗱。呢一個咧就最好整嘅先咁。你話點解要用生粉水？你唔落水咪得嗱？我都係落幾湯匙嘅水嘅啫。咁個番茄始終係會出水，咁睇下你買咩番茄。你買大番茄可能出水犀利啲，咁你唔可以等佢水溜溜唔好睇，咁所以就落少少生粉水。我都冇用晒，但係整個份量就整咗先，因為視乎你嗰日買嘅番茄又唔同嗱。番茄咧炒咗之後咧就要加鹽嚇。咁加1茶匙鹽就夠啦，唔使落太鹹嘅。咁但係糖咧就要落翻1湯匙至2湯匙，視乎你嗰日嗰個番茄有幾酸。你唔落糖落去咧，個番茄齋酸咧，一陣連個蛋都酸埋嘅。所以點都要補啲糖。咁啊補幾多糖咧，就視乎你自己中意啦。嗱，好似如果我有小朋友食咧，落1湯匙到1湯匙半咧就緊嘅，咁如果好酸就可能要落到2湯匙。嗱，番茄汁咧就要落完之後咧，個番茄炒出嚟香好多，同埋係個顏色各方面咧都會好好多。嗱，炒完之後咧，佢開始咧就要落翻我落咗4湯匙水喺呢度嚇，咁補翻啲汁，因為番茄炒蛋有埋個汁好送飯啊嘛，咁冇理由乾溜溜噶。嗱，咁咧就落翻多，你落幾多水咧就隨你，但係唔好太多啊。呢個唔係湯嚟。咁咧之後咧一滾咧，你就可以落嗰個生粉水。生粉水咧就視乎你有幾多水，咁你想搞到佢幾結啊，就唔一定要落晒。但係落嗰陣時咧，最好就一路喺度轉嗰個番茄，就唔好話落喺同一個位嗰度嚇。咁你搞好咗個芡汁啦，味啱啦，跟住就落翻你嗰個滑蛋落去，跟住咧就你可以整碎佢跟住去炒跟住咧就搞掂啦，就係咁簡單一個餸。但係佢營養高，番茄咧嘅營養好好，蛋嘅營養都好好，所以就係咁簡單啦。嗱，如果我整到咧，你哋都一定整到啦。嗱，如果你哋想睇下我煮咩餸咧，可以留言嚇。如果唔係咧，你中意我 video 嘅話，記得俾個 like 我，訂閱我頻道，撳個鐘仔，咁我下次煮嘢食嘅時候你就唔會錯過啦。嗱，俾個 like 我，訂閱我頻道當係一個支持，下次見，拜拜。